冇咗邊個就唔得㗎。咁多年嚟，我都自己一個人生活㗎啦，唔係覺得好地地。佢根本由頭到尾都冇諗過認返我。佢唔認你有咩所謂啫？仲有我呢個阿媽啊嘛。嗱，你以後乖乖地，唔好曳，返屋企啦，好嗎？好啦好啦，返屋企好好地瞓一覺，瞓醒之後乜都唔記得㗎啦，嚇？係啦。搞咩啊你？走咗啦！走咗？人真係化學。唔係死咗，係走咗。真係離晒大數啊！呢啲咁撲街，認唔認都罷啦。你哋話係咪啦？不如去打邊爐慶祝下好唔好啊？返屋企啊！我飯都未食喎。返屋企啊！我哋返屋企先啦。返屋企好好瞓一覺。聽朝我煲定靚粥，等你起身返工啦，好嘛？邊個啊？家陣我哋去邊度啊？香港站，歡迎大家同旅客一齊參與，樂在其中。香港，亞洲盛事之都。